嗌人嘅地方啊，呢個係好正啊，好舒服啊，6嚿先糖油。飛之前2日就買咗依家呢部相機啦，咁呢啲全部都係我通常最中意食啦。嚟到機場啦！依家今次係我第4次嘅 solo trip 啦。今次嘅目的地咧係自己都未去過嘅福岡，所以我自己都勁興奮。今次咧就會去呢個5日4夜，我都超級期待。咁我通常咧都會帶埋電子書啦，或者帶下啲 iPad 啊嗰啲整下嘢咯。最近睇緊呢個就係停止內耗啊 ，very good，我覺得都幾好睇呢本書。唯一一個小提醒咧，就係大家可以唔使自助 check in 咯，因為咧如果你去櫃台，你係有機會可以問下佢俾唔俾窗口位你啦。但我自助 check in 咗咧，所以就已經定咗個位。咁我再翻去櫃台嘅時候，佢就話如果你真係要窗口位嘅話咧，就變咗你要加錢咯。咁所以我今次就冇得坐窗口位咯。我唔知，我覺得坐窗口位係一個去旅行嘅加分同好開心嘅位。同埋我想講都勁誇張咯，我呢個 trip 係喺飛之前2日。3日買機票同埋決定呢個去福岡嘅呢個 idea。飛之前2日就買咗依家呢部相機啦，呢部 Eden Go Ultra 好細部咁樣樣咧，咁就啱晒我呢啲比較一個人啦。但係越大咧就唔知點解越怕醜啦，有時會就唔想拎勁大部機，同埋又唔想咁重。咁大家都可以話我聽，即係 overall 佢係點樣啊，收音清唔清啊？其實我依家都唔知，但係有呢個新相機連埋一齊去旅行就係另外嘅加倍嘅開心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就食咗嘢先，晏啲再錄啦。陣間咧就嚟到呢個日本嘅福岡啦。呢個 trip 幾日前先決定，因為覺得咧呢個 moment 真係好想休息，好想唞下啦。咁就喺度揾啦，就發現咧其實福岡都幾適合一個人嚟，同埋覺得整體咧聽落咧都係性價比高啦、平啦，跟住又係好玩啦。咁所以咧就即刻飛咗過嚟啦。呢間酒店性價比極高咯，因為講緊每晚都係400零蚊港紙啦，但係佢超近 JR 啦，啱啱拎住個篋咧1分鐘就已經到咗，咁就唔使話自己去旅行程得好辛苦咯。同埋我都想記錄一下呢個導遊啦，雖然咧其實頭嗰幾次導遊都有拍片嘅，不過就未剪好啦。我自己都好想記錄低每一次嘅導遊啦，因為我覺得導遊咧係好令到自己獨立啲啦，諗好多嘢啦，同埋咧就係可以好知道自己想點，因為你同唔同嘅人一齊，有時就要就人啦。咁我就會覺得咧自己去旅行嗰種隨心所欲嘅指數好高啦，尤其是唔知關唔關我射手座事。咁事不宜遲就快速嚟一個 room tour 先。咁一入門口咧呢度就會有衣架啊、擺袋嘅地方啦。咁過到嚟呢度咧，間房就真係一眼望晒嘅整體。咁但係我就覺得都係唔錯嘅。同埋咧最貼心係除咗有基本嘅沖涼液之外咧，仲有咧呢個嘅卸妝油啦、2種唔同嘅 lotion cream 啦，同埋各類嘅一啲一次性用嘅嘢啦。呢個係純粹我自己帶過嚟 for 頭髮嘅。我覺得都幾乾淨咯，即係個浴缸同埋個廁所，即係地方唔係特別好大，但我覺得好方便咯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次嘅新女伴啊，真係好好啊！for 我呢啲咧想拍 vlog 但又唔想拎太多嘢，就非常之啱啦。再過到嚟呢邊咧，其實都真係好 classic 日本嘅酒店，就係一個篋嘅位咯。咁但我都覺得係幾企理乾淨嘅，同埋我自己都幾中意嘅。咁呢度咧就有個電視機啦，咁唯一喺呢個 tablet 咧已經係咁震啦，咁所以我就冇理到佢啦。本身佢係嗰啲租啲資料俾你睇下附近有咩係好食，最特別就係個雪櫃咧係喺呢一個位置嘅，咁樣就慳咗啲位咯。咁都有個小型嘅工作台喺度，咁呢度就有個窗嘅。我通常揀咧都會揀有窗，就算開唔到我都中意日頭會有啲光咁樣咯。呢個就係佢哋有嘅一個嘢食嘅圖，我覺得勁 sweet 咯，佢好似係自己設計咁，好期待啊！好肚餓啊！依家快啲去食第一餐先要。準備去呢個博多運河城嗰度啦，咁應該主要今日都係 hea 下食下嘢咧，同埋想早啲翻嚟休息下 plan 下行程啊，同埋呢5日我應該會係隨性啲咁嘅 record， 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睇嘅話咧，就記得可以睇埋落去啦。已經快到嚟到呢個博多運河城啦，我喺酒店行過嚟只需要好似3分鐘就已經行完。咁佢係應該似係一啲商場啊，有好多嘢食，同埋都有唔少嘅嘢行咯。一個人食串燒會唔會有啲凍？咁我依家就可以行下啦。我第一個站係見到松本清咯，跟住再前面就係有貢茶同埋呢個Starbucks。暫時依家嘅策略咧，
應該就係想揾地方食嘢同埋行下街逛下就算。其實我想買一個肉球咯，所以可能都會去松本清行個圈。拉麵啊、牛腸鍋咧，都係我今次個旅程想食到嘅嘢嚟嘅。依家就快速去呢個香港都有嘅松本清買一買嘢先。我竟然係冇帶 mask 過嚟咯，買呢啲散裝可以試下咯，但係又唔使話帶翻香港，因為我唔係好想拎。唔知大家有冇呢個同感呢？人大咗呢，好似個購物欲係會少咁啲。我以前呢去旅行啦，去韓國一定係買襪啦，去日本一定係買 mask 啦，跟住就會拎餐飽噶啦。但係依家呢，大個咗呢，係會平衡呢個攰啦，同埋性價比咯。即係就算佢係平少少都好呢，都會覺得哇，諗起要拎呢，要稱呢，就會覺得不如喺呢度 enjoy 咗、享受咗就算，即係唔使下下都咩都拎翻香港。唔知點解突然間會講呢啲，好啦，繼續 shopping 先。終於揾到前音固定器啊，即係我嚟 fix 住音咧，到呢排都可以用。佢呢度啲物價都 OK 咯，好似呢啲咁樣都係講緊40零蚊咁，都還好嘅。同埋另一種舒服咧，係福岡咧，好似東京咁樣勁多嘢行啦，但係咧佢人唔多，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啊！即係諗下，如果一間藥妝鋪咁樣咧，我諗成間得10個人都冇啊！我自己係幾中意呢個挨人嘅地方啊，呢個係好正啊，好舒服啊，我覺得。又買埋呢幾晚，每晚都諗住浸肉嘅入肉劑，咁佢就唔係肉球咯，但係我買咗呢啲咧都勁香啊！呢啲超多款。已經買完嘢啦，去呢度都勁多嘢食咯。跟住應該呢邊出去咧，我聽到就係噴水池聲。咁喺呢度行出去呢，就係佢嘅 B1 樓層啦。夜晚就會有啲 3D 投影燈光同噴水嘅效果，但係勁好彩呢，我就撞中呢個Gundam嘅表演呢。現場睇係好震撼啦，聲音、畫面同埋成個氣氛，大家圍住睇呢都係非常之推介。記得留意住個 timetable，如果去開呢，我就覺得可以留低睇埋。勁大隻 Hello Kitty，但黑晒。我要入去揾下水怪先。我買一隻掛袋都好咯，佢呢個扣係實正嗰啲扣，好有趣啊！呢個係呢個嘅 XL 化妝品嘅扭蛋啊！日本啲扭蛋真係勁搞笑啊！呢個都，不過依家時間有限，行咗去買下衫先。第一晚食嘢嘅地方就係牛舌定食飯啦。我係諗住食呢一個 set 咯，見到正。呢個係我第一餐嘅晚餐啦。咁呢個就係仙台牛，好正啊！呢度就大約應該100蚊港紙有找啊，好抵食啊！我覺得好肚餓，食飯先。用呢個啤酒啟動下。Cheers！我想講已經係揀最細嘅 size，但係都好大杯，唔知飲唔飲得晒。先飲啦希啦，佢係大約有6嚿仙台牛，因為就係咁樣嘅，超好送飯，同埋佢肉汁超多啦，跟住厚得嚟又唔會硬咯。我覺得10分有8分。繼續食飯先啦。我試日宵夜嚟總結今日啦。咁呢啲全部都係我通常最中意食啦。呢個係必須要買的，然後呢個又係勁好食嘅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嘅宵夜時間啦。快速介紹埋啱啱喺博多雲豪橋咧，勁快買嘅一紮嘢啦。咁其實呢啲全部都喺度會浸完就用晒噶啦。咁呢啲就係啱啱講嘅 mask 啦，想快啲可以喺呢度 full mask 啦。跟住咧買咗呢個超想試下嘅呢個課前音嘅呢啲嘢，應該女仔都明呢個煩惱噶啦。咁有啲就買俾同事啦、朋友啦，有啲就買俾自己嘅。咁另外咧呢度就有啲 mini 嘅唇膏咯，我覺得好靚啊，咁就買咗啦，諗住可以喺呢度用下啦。跟住唔知點解成日去旅行就好中意買指甲油啦，但其實我係好懶得搽指甲油嘅人嚟嘅。咁仲有就係少少耳環啦，同埋呢個咧，同埋呢個就呢個我個 friend 中意啦，然後咧佢就送呢個咯。
好搞笑啊！啱啱就係跌咗呢個，跟住有對情侶勁好咯，即刻執翻俾我。跟住咧就喺 Vigo 買咗呢件衫咯，佢其他衫都唔算好靚。最後就係呢個啦，每次去旅行必備啊！咁我就快啲去休息啦，早唞，拜拜。就發現咗一樣嘢啦，然後就糾結咗好耐，即係住唔住酒店好啦。哇，佢係咁樣，好靚啊！幾好食噶，即係肥啦，呢啲肥腸，但係勁野味。